大家好，大家好，又到非遺武術由你講嘅時間啦，李師傅你好，系陸部長你好 ，OK， 咁我哋咧就而家啲問題咧多到我哋都揀到有時啲有啲要揾多幾個朋友嚟做呢個功課，咁咧嗱，今日咧我哋又有個都有揀嗰三個問題啦，咁我哋不如時間都開始啦，好嘛？好好 ，OK， 嗱呢位朋友問咧，佢話學功夫能夠練到人嘅反應敏捷咩？咪點解咧咁？嗱，呢個咧，如果練功夫可唔可以練到反應敏捷咧？有兩個層次。第一個，譬如我哋練套路啦，好似我哋一個基礎篇咁樣，你嘅身手靈活咗，啊，進退嘅步伐靈活咗，咁咧你自然咧就有幫助啦。咁至於你話一個敏捷咧，通常你敏捷咧有兩種，譬如我哋南方拳術嘅有啲刺手啊功夫啊，兩個人同時互相練習啊，或者太極拳咧有啲推手嘅咧，咁啊對方一變咧，你都會變咧。呢可以，咁嚟緊我哋嗰個自我防衞篇裏邊咧，其實咧都可以練到呢種反應。譬如對方突然間咧一出拳啊，打向我身體任何一部分，咁我要馬上用唔同嘅招式咧去防衞自己咧，這個都可以訓練到一個反應，同埋你嘅動作一定敏捷。如果你反應到你唔敏捷，你冇用噶，都走唔切啦。啊，所以這個咧喺兩個層次，第一個你先喺套路嗰度着手，譬如我嘅進退，我嘅步伐，我係靈活。我的手法是自然暢順的，好了，跟住咧揾多位朋友互相咧去做一啲黐住手也好，或者唔黐住手裏邊呢啲嘅反應動作咧，呢個係可以練到嘅。係啊，咁啊，其實我都有咁嘅感覺嘅。如果你話你反應敏唔敏捷咧，睇你嗰個基本功得唔得嘅。如果馬唔夠好嘅，你反應好不過啲攣低咗都冇用。係啊，我望到啦，但係我走唔切。係啊，即係呢個都係一個，所以都係兩個互相嘅。嗰個基本功或者個腰馬都要好緊要，好緊要。基本功好緊要。嗱，所以咧，其實武術練武術嘅最緊要嘅原因，即係第一你要身體好，練到身體好之後咧，第二就個身體紮實咗咧，對有啲突發性嘅嘢咧，你嘅反應就快。咁加上你有啲其他啲招式嗰啲啊，或者套路嗰啲練習咧，更加會個加強呢個作用嘅。好啦，咁我哋第二條問題啦。咁佢話呢個朋友咧，佢話我腳啊總係踢得唔高，咁咧就又容易失平衡，有咩辦法改善咧，師傅？嗱，呢個咧可以，我唔知呢位朋友貴庚啊，我唔知啊。咁但係咧，其實你好大程度就唔能夠話，我年紀大所以踢唔高。你反觀你喺公園練太極拳嘅朋友，都踢得好好嘅。咁呢個其實咧都係一個訓練有素、長期訓練。咁如果你話只腳踢得唔高咧，咁我可以俾少少意見就話，你首先將個膝頭哥提高啲。哦。如果你個膝頭哥唔提起咧，你永遠腳尖一踢咧，永遠都向地下嘅。如果你的膝頭哥一提高了，那你踢的時候，只要你踢到腳兩隻腳成90度角的時候，那你開始成功了。還有留意，你第一呢，你是做重心的腳，譬如我用右腳站好踢左腳，右腳呢都要站直，不要被彎曲，因為你彎曲呢，個人就比較容易搖擺了。okay. 你就跌了。或者如果你說師傅，我都可能我年紀大一點，我初學的，怎樣呢？你扶住一件物件，你可以扶住一啲穩陣嘅台啦，係咪先啦？或者靠近牆壁啊，或者一啲公園嘅欄杆揸實咗，先踢左腳，轉身再踢右腳，慢慢做，慢慢做。要求個動作要達標，就唔好要求好勁啊、好快啊，慢慢做咧。你掌握咗咧，你開始離開欄杆，或者我唔需要扶手啦，你就可以踢咧，就應該有幫助噶啦。即係要嗰個坐者個腳做重心嘅腳要練啦，係一定要踢嗰度一定要即係提高啲個膝頭哥，係啦，又唔好即係兩邊一路練啦，咁可以慢慢當然可以壓下腿啊，令個腳嘅柔軟度更加高更好啦。咁啊，我諗呢個唔單止嘅，可能我哋啲後生嘅朋友都可能要注意呢樣嘢。後生即係練功夫同樣遇到啲問題嘅，所以大家要注意呢、這個好啦，咁第三條問題咧就咁講，佢話咧傳統嘅武館咧幾乎一定有武師嘅。咁佢呢個朋友問啊，佢話武師同埋練功夫有冇必然嘅聯繫嘅咧，師傅？你呢個傳統武術係咪一定嘅武師咧？南方拳術咧就比較多啲，北方拳術咧原則上咧係武館係唔會武師嘅。
哦、北方就比較分得清楚啲，武師就係武師，打功夫就打功夫。咁但係南方咧，咁啊點解會有武師？因為武師係我哋南方人嘅文化啦。咁同埋武師咧，首先你有一班年青人先。係。乜你冇人，你點武師咧？有班年青人，同埋咧可以解釋就係因為我都聽過一啲師傅話，以前啲獅頭好重噶，十幾斤重噶。咁變咗呢十幾斤咧，其實都係一個鍛鍊嘅方法。你揸住個獅頭嚟搖嗰陣時咧、你都唔簡單，都個鍛鍊方法。這個可能咧，即係你練功夫嘅後生仔腰橋馬都有啦。咁你練武先時咧，咁你咧就發揮好啲啊，醒獅都生動啲啦。咁所以咧，可能咧南方嘅武館咧係多有武師，第一高興啲，聚眾啲；第二咧，亦都可以俾年青人咧。透過武師咧練習到個腕力啊、臂力啊，冇錯。即係咧，我諗因為佢又要係節慶多啦，我哋南方節慶多啦。節慶多。第二就真係又係嚇係即係要氣力噶啦，冇啦。我自己做個武師隊，但係就一年啊冇幾次就算啦，咁就好似唔係幾啱嗰個計數。咁所以武館裏面南方武館就多有武師嘅。咁呢、這個南方武館多數武師。其實都相互相成嘅，即係嗰啲武師嘅人可以都係學武嗰啲徒弟嚟嘅。是啊，即變咗兩邊可以增加個體力嗰度訓練噶啦，互相、好。咁我哋今日咧呢個就答問時間咁就夠就 OK 啦。咁嗱，但我哋再講講咧，就是、我哋嗰個係傳承影片裡面嘅自我防衞篇咧、已經出街噶啦，所以咧大家可以就接住去學我哋嘅傳承影片。哇！希望啲朋友一定要支持我哋呢一新一輯嘅自我防衞篇。係啊係啊，就參加我哋嘅工作坊，同埋、參加埋我哋嗰個線上嗰、那個。網上的造型攝影比賽，哇，好多節目喎、又有新片睇啦、又有攝影比賽啦，冇錯，又有線下工作坊啦，好豐富。OK， 好嘅，咁啊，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好。